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我嘅頻道。咁今日我哋嚟簡簡單單咁樣快速咁樣玩個培養花園啦。咁我翻嚟先，呢度係我嘅。我睇下先啊。呢度買。我有幾多個？啊！我而家0個。Oh my god！ 唔係啩？而家得0個嘅話，咁唔得個喎。呢啲又要亞 B 先買到。今日啲觀眾之前又話要睇培養花園，我而家自己又做唔到，冇辦法。啊！要350個亞 B。No way！唔得。睇下有冇人讚我喎。冇辦法，我哋今日如果唔得嘅話，段影片就要提早結束。冇辦法啦，今日可能真係要等一等。呢度時間要4分鐘，哇！真係要4分鐘先。不過，哇！覺得可以做得咁快，點樣做到嘅？哦，得啦，呢度。但係唔可以。最後10蚊。OK。點樣整嘅咧？No， 唔通我真係唔得？我唔係買咗嘅咩？係咯，呢度突然間冇晒。我啲錢突然間冇晒。再嚟過。哎呀，咁真係一排啫，做2分鐘，咁可能呢度唔得。再嚟過得嘅。要79個亞 B。冇辦法啊！咁今日玩嘅培養花園算係失敗啊！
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